黑店名槍啦，咁啊分享嘅時候啊，咁今日咧就分享一支而家算係最 hit 嘅噴火珠，咁啊有埋火光嘅。咁啊有咩特別咧？就係咧佢除咗呢度咧會有3盞 LED 黃燈之外咧，咁佢入邊咧會有藍燈嘅。當你經過 BB 彈高速經過嗰陣時咧，佢即觸動到入邊個 sensor 咧，咁佢就會有藍燈啦，入邊嗰條管就有藍燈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佢啲3粒黃色 LED 咧會同時一齊驅動嘅，咁就做到一啲好似真槍嗰種火光喺度啦咁樣。咁啊，跟住我哋而家咧裝咗落去支手槍度，咁佢跟一個係11mm 至14mm 液壓嘅 adapter 啦，咁啊呢個 sensor 咧呢個噴火珠咧亦都可以直接甩咗之後咧，咁啊直接可以擺落長槍度都得嘅。咁啊用嘅好簡單，咁啊只要撳着呢一個透明嘅光點咧，透明呢個點咧，佢直至到閃閃下咧，咁佢就 O K 㗎啦。咁熄嗰陣時咧就撳翻佢。咁啊另外咧撳實咗咧，佢會有一個係測試模式啊，佢入邊咧有部 LED 燈燒嘅。咁你撳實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喺前面咧會同時閃幾下，咁啊證明呢個 function 係 O K 嘅咁樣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試槍啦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喺夜啲嘅地方啦，咁前面有隻碟，咁我哋而家喺側面度睇一睇。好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試下攞支 Marlowe MWS 嘅長槍，我哋行入去試一試啦。好。